文慧早晨。好，2017年啊，11月16日啊，各位万迷早晨啊！咁啊，今朝咧830咧都已经预告过噶啦，今日嘅题目咧就系 One and Only， 讲一个球员嘅啫，就系费兰尼，讲紧佢嘅续约事件簿啊！所以今日嘅题目就系费兰尼续约事件簿，因为咧我谂咧呢排嚟讲咧嗰个，其实呢件事都扰攘咗一段时间噶啦。咁就讲紧费兰尼究竟会唔会续约曼联咧咁样样。咁啊，首先咧等大巴讲翻一啲背景资料先。咁我嗱，首先讲句话一句先，呢、这个今日嘅片里面咧就我会讲翻成件事，而家啊见到啊或者有咩报道过啦。另外咧最后咧亦会作出一个大巴嘅评估啊，或者可以叫做讲得难听啲叫阴谋论嘅吓。咁如果你对于呢件事个背景资料都非常之清楚嘅话咧，你可以 skip 去后少少，直接听大巴嗰个阴谋论嘅。咁如果唔系嘅话咧，如果你都想知成件事究竟点发生咧，可以继续收听咁样。OK， 咁啊，成件事嘅背景咧就好简单嘅啫。啊，费兰尼啦，咁啊，今年嘅嚟紧嗰个夏天咧就会约满噶啦。咁咧，旧年嘅夏天咧已经系激活咗嗰个一年嘅自动续约嗰个情况，所以咧，2018年咧就真真正正约满。曼联咧作为球会咧系冇选择再去续约噶啦，冇一个优先权。咁所以咧，由于咁嘅情况咧，喺冬季转会窗嚟紧啊，佢嚟一月咧就非英超球会咧，因为佢已经约满啊嘛，森马。即系夏天，咁咧非英超会已经可以同佢倾约噶啦，签订一啲临时嘅合约。实际上咧，除非曼联放人啦，如果唔系咧，佢都要系暑假先走得嘅。但系记住，非英超球会已经可以同佢倾噶啦，签订临时合约噶啦。咁去到夏季转会窗嘅时候咧，更加咧就一定系自由转会噶啦，咁样。咁个情况就系咁样啦。咁究竟大家做过啲乜嘢呢？咁我哋首先理解下费兰尼想要啲乜先。啊，根据好多报章嘅报道啊，或者我哋听到关于佢个 agent 啊，佢嗰个联系人、联络人，帮手讲嘅咧就话，第一佢系想加人工啦，咁呢个必然噶啦，所有打工仔都必然会要求嘅一样嘢。第二就系话佢希望可以咧系开始多啲比赛，即系作为正选嘅就多啲比赛。咁咧亦因为咧就嚟紧啦世界杯年啦，咁所以佢都想多啲比赛，一个好啲嘅状态去为呢、这个比利时国家队作赛咁样嘅。咁啊呢，同埋咧仲有系开始初开始倾续约几个月之前咧，其实都听过佢嗰个 agent 讲咧，就话费兰尼咧系想咧要一个即系多过一年嘅合约嘅 ，OK？咁讲返嗰个多过一年嘅合约究竟发生咩事呢？咁我就要讲下喇，究竟球会啊，即係啦，见到阿木仔啊，球会作为球会佢做咗啲乜嘢呢？咁样。咁呢曼联呢就有一个惯例嘅，如果呢年满30岁嘅球员呢基本上续约呢就会系一年一年咁续嘅，无论系杰斯啊、卡瑞克个个都系咁㗎啦，从未破例嘅。咁头先我哋都讲啦，费兰尼个 agent 呢就要求话想签个多一年嘅合约嘅。咁所以呢球会呢而家嚟讲呢，根据报道呢已经作出咗一定程度上嘅让步，就系开出一张呢一加一嘅合约俾费兰尼。咩意思呢？就系话中合约呢就会系一年死一年生，咁即系话呢一年之后呢大家可以续约多一年。咁但系当然啦，之后嗰一年究竟系曼联有主动权啦，定系双方都有主动权，定系话即系 under 一啲嘅即系基本上满足到一啲要求就会自动续约咧？呢个就唔知个条款。但系咧，其实咧，对于一个年满咗30岁嘅球员开出一加一合约咧，就已经系球会嚟讲作出一个几大嘅让步啦。讲真，因为系未试过噶 ，even 杰斯都未试过。好，咁跟住咧喺人工方面咧，亦都系根据嘅报章嘅报道咧，就系话费兰尼咧而家大约系有10万英镑一个周薪嘅，咁咧就将会加到12万英镑呢个周薪。咁当然啦，即系我对于我哋普通打工仔嚟讲，一个 20% 嘅增幅啊，梗系已经系好正啦。咁但系可能对于球员嚟讲咧，唔知阿费兰尼会唔会觉得即系唔足够啦咁样样。好啦，咁跟住讲完球会就做咗咁多嘢啦，咁我想讲下啦，我哋嘅领队阿摩佬又做啲乜嘢呢？咁阿摩佬呢就咁样样嘅，其实摩佬呢我大家都睇到㗎啦，
今年咧一路咧都係好睇重費南尼嘅。咁佢喺開季嘅時候咧已經曾經講過啦，即係佢咧費南尼咧就係即係普巴嘅即係替補咁上下啦。同埋但係佢兩個都同一時間出過㗎。總之佢就話咧，如果普巴受傷或者咩咧，就一定係有費南尼粉出㗎啦咁樣。但係好可惜啊，啱啱上一個國際賽日之啊，普巴受傷咧，跟住之後費南尼又喺嗰、那個國際賽日嗰度同一即係差唔多時間受傷，咁變咗咧，其實普巴受傷呢段時間咧，其實費南尼如果冇傷冇病咧，根本上就係真係會打正選嘅，根據摩魯嘅邏輯啊，咁但係咧好可惜啦，佢哋兩個同一時間受傷，咁變咗冇呢個機會。咁但係咧，摩魯喺近排啊嘅記者招待會咧，不停都係攬啊費南尼嘅。例如佢講咩咧？喺對熱刺嗰場波之後咧，摩魯主動啊，因為咧嗱，當時嘅記者咧就問佢蘇爾嗰個受傷或者嗰個續約 ，sorry 個續約情況係點？摩聯就反而主動地話：，蘇爾嗰個續約唔使咁快傾住，因為仲有一年，因為蘇爾咧係今年先約滿，但係仲有嗰個一年自動續約條款嘅。咁所以曼聯咧其實有四位球員都係咁嘅情況㗎，所以嗰批球員咧根據摩魯講咧就唔使咁快諗住可以續。即係自動續約咗一年先，但係佢就主動話費南尼就驚啦，佢就好驚費南尼唔喺個球隊裏面。咁佢亦都講咧，費南尼咧係一個我好中意嘅球員，亦都係一個作為一個即係朋友啊，佢都係覺得佢係一個好嘅人嚟嘅，佢都係中意嘅。咁同埋咧，佢就永遠咧，佢話費南尼係永遠都有我嘅信任同埋我嘅保護㗎。佢阿摩魯咁講㗎，講得非常之白嘅。跟住之後咧，就喺車仔啦，就算輸咗俾車仔嗰場波嘅季後賽後記者招待會咧，佢都話：，佢啊，即係費南尼啊，其實受傷緊噶嘛，啱啱好翻，但係咧佢都係肯啊後備上陣為我哋作賽嘅，其實好危險噶，因為啱啱好翻咁快就出賽，但係咧佢就唔想話就咁過咗去，即係話咧佢特登，我記得咧係當時個賽後訪問咧，記者冇問佢嘅，佢特登攞出嚟講多謝費南尼，佢為球隊作出貢獻嘅，啱啱初遇之後 ，OK， 咁佢就話啦，摩魯亦都有講啦，曾經講過咧就話。我觉得呢如果冇咗费南尼呢我觉得我个球队系弱好多㗎无论嗱呢个就可能系一个其中一个有一样有趣嘅地方啦。佢话佢觉得冇咗费南尼球队会弱好多啊但系佢话无论佢系想喺场中啊或者喺我哋嘅后备板凳嗰度呢佢都有呢个感觉。咁即系话呢其实大家都要知呢就话费南尼虽然系好重要但系都可能是有机会坐个板凳上高的根据摩魯这一句说话。所以站在我们觉得的立场呢就或者看到的东西就其实摩魯都很撑费南尼支持他在续会的续约的。OK? 现在情况就讲一点现在根据报章的报道就是说曼联都不会在冬季转会窗买他的买费南尼的但是就会一路希望等到季尾希望由冬季轉會窗之後至到季尾咧，費南尼係肯續約嘅。OK， 而家就係曼聯根據好多報章嘅報導咧，就個情況就係咁樣。咁即係話咧，繼續可能會遊說費南尼續約啦咁樣嘅。咁但係咧就肯定，即係唔係肯定 ？Sorry， 根據嗰個報導咧，就唔會賣費南尼噶啦喺呢個冬季轉會窗。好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都要講下噶。哎呀，跟住我哋都要講下。究竟如果费南尼选择啊，真系唔同我哋续约啦，咁佢哋阿费南尼有咩选择，可以去咩球队咧？咁样好啦，咁有好多传闻嘅报章都，咁其实我哋讲下啦起码有五个球会咧同费南尼楞上关系嘅。第一，近排最新鲜滚热辣就系阿仙奴啦，咁就话云加咧都对费南尼有兴趣，咁但系讲真，我觉得呢个机会就唔大嘅，只不过可能就想搵个曼联球员翻嚟咁解嘅啫，因为都唔係好啱雲加嗰個路數，同埋如果佢要人即係頂頭除嘅，咁其實或者高空波嘅，其實有 Giroud 啦，已經係咪咁啊？其實係咪真係需要佢咧？我真係唔知啦。第二就係國際米蘭啦咁啊，亦都有傳過。咁我覺得呢個機會咧都係唔係太大嘅。跟住之後咧，嗰幾間咧就係兩間都係土耳其球會，巴士達斯同埋加里塔沙雷嘅。咁呢個咧就亦都我記得做漫迷早晨嘅節目咧，亦都提過幾次噶啦。成日咧就話影到阿費南尼咧喺土耳其啲酒店度同嗰邊啲高層見面咁樣。咁但係咧，土耳其係的而且確係有啲機會嘅。一陣間我就會講下點解，亦都同我個陰謀論咧有啲關係嘅。
OK， 跟住之後就係華倫西亞作為呢個球會啦，咁樣仲要咧，曾經早排有個傳聞咧，早兩日有個傳聞咧，直情話啊華倫西亞咧想一次過啊買入呢個 Anders Pereira， 即係 Anders 彭里拉啦，同埋費蘭尼嘅一次過打包兩個曼聯球員過去咁樣。咁啊，由於咧我哋另外有一球員Sola 咧 ，Carlos Sola 咧，我哋都話有興趣嘛，華倫西亞嘅球員。咁啊，阿 V 咧亦都俾咗一啲關於Sola 嗰、那個一啲 YouTube 嘅片俾我睇點踢。咁我睇下睇下咧，即係因為我本身就唔係睇太多華倫西亞嘅，咁但係咧見到，咦，原來華倫西亞嘅踢法都幾長傳嘅喎。我見好多時都有啲長傳嘅攻勢，咁會唔會就因為咁樣佢哋覺得費蘭尼適合佢哋咧？呢、這個就唔知啦。咁但係咧的而且確都可能係有個即係可能性喺度嘅。咁啊呢五間咧球會咧就其實中間有四間都係非英超，即係話咧喺冬季轉會窗已經可以接觸費蘭尼同佢傾約㗎啦，唯一就係阿仙奴咧就要等佢去到季尾先至有以呢個自由身咁樣樣去出去。好啦，咁啊好啦，講到而家呢一刻咧，就係大致上咧，大巴搜集咗啲唔同嘅資料，關於費蘭尼呢一個事件嘅情況啦。咁我唔知仲有冇其他漫迷有嘢補充啦。咁我揾到嘅資料就係咁多。咁另外咧，仲有一單少少嘅資料咧，就係咁樣講嘅。有一個報章咧，即係應該係《衛報》，我記得就曾經估計嘅就話，會唔會啊？如果費蘭尼真係保唔住，真係會離開嘅話咧，會令到一啲連鎖反應，例如摩連奴啊，都成日話球會啊，即係唔俾足夠嘅支持佢啊嘛，會唔會就話喂，我呢個球員咁中意，你都搞唔掂，幫佢續約，搞到摩佬都有個藉口走咧咁樣樣嗱，呢、這個就係一個報章嘅估計啊。咁我個人就覺得機會唔大嘅，講真，雖然費蘭尼係真係根據頭先我哋睇到摩佬係好想佢喺度留低效力嘅一個球員，但係即係會唔會話真係因為一個球員走，俾佢一個藉口嚇、去提到咧咁樣？呢、這個我覺得機會就唔大嘅。不過呢個都係一個報章嘅傳媒嘅估計。好啦，咁我就想依頭先都穿咗崩出咗嚟啦，咁啊講出嚟啦，攞出嚟講就話，究竟呢、這個費蘭尼呢個續約問題啊？是因为咩原因呢？我琴晚呢都同阿 Victor 都傾咗一大轮，但大家都冇咩即係结论。同埋呢今日我哋830足底呢 ,Anthony 都话即係佢都觉得拗晒头嘅，点解呢咁样。咁大巴呢就歸納咗有三个可能性。第一个就係话好似头先佢咁讲啦，佢真係想争取多啲正选上阵嘅机会，而曼联或者摩连奴呢就唔能够应承实佢。咁但係呢个机会呢我觉得相对嚟讲都唔係大嘅。因为始终第一佢都系其实佢有正选上阵嘅机会嘅，讲真。我记得都试过系佢同普巴一齐正选上阵。咁普巴如果系受伤嘅话呢，就好多时都会揀佢做正选嘅。呢样嘢摩连奴呢就真系有咁做到。咁所以话呢，佢系咪真系有正选机会呢？系有嘅。同埋唔好忘记一样嘢啊，世界杯年啫，虽然讲就系咁讲，但系呢好多时呢就话好多系成个球季都踢正选嘅球员呢，好多时就去到世界杯嘅时候呢就反而脚软㗎。因为点解呀，成个球季里面呢踢得太多，变咗好攰，或者有机会伤嘅机会亦都大。咁所以费蘭尼可能真係想争取正选，但係咪争取正选到要到话喂我因为咁样而你要离开曼联呢？我觉得有个即係保留啦。第二就係关于人工啦，会唔会就话哎我加到£120,000一个周薪，每人唔开心呢咁样，所以就走呢？我同 Victor 当琴日倾偈嘅时候 ，Victor 都话咧，佢都觉得以费兰尼呢个人咧就唔似系为咗钱嘅。咁我谂好多漫迷都系有咁谂，因为佢系真系个好中意，即系佢踢波就俾足工，俾足料你嘅人，系咪就为咗少少钱而要走咧？咁样样，咁究竟系定唔系我哋唔知啦。但系咧，基于我哋即系见到嘅报道啊，或者系见到佢好多时访问嘅态度咧，就未必似啊，所以我哋觉得，我个人觉得咧，这个机会咧都未必系咁大嘅，未必系咁大嘅，因为人工嗰度，同埋讲真啦，曼联啊，即系讲真，始终如果你系值嘅，俾多少钱，我谂曼联唔系一个问题嚟嘅，人工方面啊，讲真。咁所以咧，好啦，咁第三啦，或者会唔会有啲阴谋论啊？即系大家可能头先我哋都冇提及过嘅嘢，关事嘅咧，咁样样。好啦，去到呢一度啊，大家如果系即系头先想一开始话，其实我成件事都好清楚啦，就想听大巴嘅阴谋论咧，就系由呢一刻开始啦。一阵间都 mark 翻个时间，睇下先，我睇下呢个时间大约系几时先，大约去15分钟到啊，咁啊。
即系唔知啊，或者你可以提翻你嘅朋友，如果你介绍俾你嘅朋友听，可以介绍翻正式嘅阴谋论咧，大约喺15分钟到开始讲，咁可以 skip 晒前面嘅嘢嘅。如果你已经好清楚成件事点样发生，好啦，咁啊大巴有咩阴谋论呢？就去睇咯。戴翻个头盔先啊，纯粹系基于我见到唔同嘅报道吓，同埋加上一个大胆嘅即系假设去达成呢个阴谋论嘅，并唔系话即系大巴觉得。是真是完全关事的，不过我觉得都有一个因素在这里，有一个可能性在这里的，绝对。好啦，大巴见到啲乜嘢呢，就是昨天在大巴做搜集的时候呢，发觉有一个卫报的报道，2011年的8月22号有一个报道，讲乜嘢呢，就是说一些穆斯林，即是穆斯林教啊，一个宗教啊的情况，因为点解呢，佢哋系逢亲每年嘅八月呢都会有个斋戒期嘅。咁斋戒期呢就係话佢哋呢係有日头嘅时候呢就不能够食嘢㗎。呢个我理解，如果我记错咗或者搞错咗就请改正。不过应该係咁。总之呢佢就唔可以好似正常咁样早午晚三餐食嘢嘅。就可能要呢日落咗之后呢先食嘢嘅。好啦，作为一个足球员，即係话你成日都唔食嘢，好多时去到三点几，即係当地时间嘅三点几去踢波。咁会唔会有一个问题呢咁样。咁呢其实呢个报道呢简单嚟讲呢就是讲关于一些足球员，尤其是英超的足球员，他们怎样去应对这个斋戒期和这个他们要守斋这样东西的情况的。咁样，但系咧，我就喺呢段嘢咧，发现到一个文章咧，系可能同而家嘅情况关事嘅。嗱，你见到啦，费兰尼都系其中一个穆斯林嘅球员嚟㗎，喺呢个英超里面，亦都喺曼联里面，但唔止佢一个㗎。好啦，咁我搵返嗰段报道係粉返喺边度先，头先我 highlight 咗嘅，咁啊睇睇先啦，係啦，就咪就係呢个呢，係啦，就係、是、呢一段啦，等我 highlight 咗佢先。嗱，就係、是、呢，原来呢段报道呢有一段嘢关于摩连奴事㗎喎。就咩事呢？2009年当摩连奴呢喺国际米兰嘅时候呢，喺一场比赛呢就係同巴里嘅1-1打和啊。咁喺下喺大约係打咗上半场30分钟嘅时间呢，摩连奴呢当时就作出一个调动啊，就係、是、一个 Sunil Mittari 呢就嘅球员就被换出。咁呢就关于呢个守斋歧视㗎喎，因为摩连奴呢曾经讲过佢觉得呢呢、这个守斋期咧，对于一个足球员嚟讲咧，就可能即系影响咗佢嘅足球比赛啊，就唔系咁理想咁样样嘅。咁当时咧就受到好多嘅抨击嘅，因为咧即系讲真，你对于一个宗教嘅信仰咧，去作出一个咁样嘅评论咧，其实真系就唔系好啱噶吓。咁佢之后咧，阿摩连奴都有补飞嘅，就系话咧，呢位球员 Montari 嘅决定咧，就我唔系抨击佢。因为呢始终是关于这个信仰的问题，咁他的意思就是他接受，咁他说他永远都不会忘记呢,Montari 呢是有这个信仰和有这个守斋的东西的。咁我想讲什么呢，我就将几样东西联系埋一起啦。第一样东西，摩连奴呢原来呢是抨击过一些关于穆斯林宗教的东西的。咁我不知道佢心里面其实系咪一路都系有呢类型嘅嘢，觉得呢个守斋呢其实都影响咗我嘅足球即系员嘅比赛咁样嘅。咁亦都唔知道佢会唔会有啲有意无意间呢讲咗一啲嘢呢，系讲真令到嗰、那个即系宗教呢系佢有啲唔系几好嘅评论咁样都未定。咁啊会唔会即系我呢个估计啦，费兰尼就因为呢佢对一啲佢嘅宗教信，因为费兰尼就系一个穆斯林教嘅球员嚟嘅。咁会唔会佢就系因为一啲咁嘅类似嘅言论而嬲咗摩连奴呢，而亦都因为咁样摩连奴要不停咁样揽啊费兰尼同埋赞费兰尼，希望去令到佢觉得佢系即系其实系冇呢样嘢嘅呢，或者系 kind of 叫做补飞呢，系嘛？呢、这个会唔会有可能性呢？咁其实嗱，基于呢两样嘢咧，可能都未必咁大嘅可能性。但系仲有一样嘢，我想讲，其实咧，普巴都系穆斯林教噶，都系一个穆斯林嚟嘅。咁大家知唔够唔记唔记得呢排啊？普巴咧嗰个受伤咧，究竟搞成点咧？摩连奴都有少少发过脾气嘅，就系话咧，喂，我都唔知佢几时好翻啊！你问佢啦，咁样样噶，记唔记得有一次记招？咁即系话咧，普巴同摩连奴嘅关系咧，大巴喺漫迷组成嘅节目都曾经提过，究竟系点样呢，我都好惊嘅。究竟佢哋系咪又有啲唔妥呢，咁样。咁咁啱得咁巧呢，无论系费兰尼或者系普巴呢，
都是穆斯林教的人的，即是他们都是他们的信仰都是穆斯林的。咁真係呢，大巴純粹呢作出基於我頭先見到嘅事實啦，即係冇話事實，即係話傳媒嘅報道，就話嗱費南尼就唔肯續約，但係諗嚟諗去都唔知點解。第二就係普巴呢一次受傷呢都搞到摩魯都好似唔知發生咩事咁，會唔會關係又有問題。跟住我又發現咗原來2011年呢摩魯真係講過一啲對穆斯林教嘅即係一個都唔係幾好嘅評論。咁基于呢三件事呢，我就觉得会唔会真係有啲关系嘅呢，呢几样嘢。咁讲真喎，假设真係有关系嘅话呢，费南尼嘅续约就真係好问水㗎喇。因为呢啲呢讲真，我都明白嘅，即係作为一个有信仰嘅人呢，如果你嘅同工或者你就算你嘅老细作出一啲对你嘅信仰係有一啲怀疑嘅言论呢，其实真系都几大件事噶，讲真，咁啊可大可小噶。咁啊费南尼咧，我觉得咧，如果即系又系嗰句啦，如果假设系真咧，佢就只不过就话，诶，我同你有合约嘅，我亦都要履行合约精神，所以咧我一路有合约嘅话，我都会搏尽帮你打。但系合约完咗嘅，咪拜拜咯。咁亦都讲翻，如果真系呢件事有关系嘅话咧，费南尼去巴迪斯达或者加拉塔塞雷嘅机会咧就大啲咯，因为呢两个咧土耳其球会，而土耳其个国家里边咧就有好多穆斯林嘅信仰嘅人嘅咁样，咁我唔知道有冇关系，不过都有个可能性咧就大咗嘅。好啦，咁最后我都想即係戴返头盔啦，呢个纯粹係大巴嘅推论嘅啫，基于我见到嘅报道嚟讲，咁系咪真系事实上系咁呢，我当然系唔知啦。不过我个人呢就觉得都有啲可能性嘅呢件事，所以亦都想同大家分享呢个諗法嘅。纯粹就系咁样啦，我觉得呢即係多，我哋即係成日讲啦，万迷呢我哋都好鍾意作出一个多角度嘅思考嘅咁样。咁我就真系呢冇听过任何一个评论呢系讲从呢个角度去研究呢个问题嘅。OK， 咁大家听咗唔知同唔同意啦。即係即管留言，咁同埋如果你有其他漫迷朋友，可能原本都未係漫迷組成嘅聽眾或者觀眾呢，可以都或者將呢條片呢 share 俾佢哋，睇下佢哋聽咗之後會唔會有啲同大巴唔同嘅意見啊，都係嗰句啦，呢個純粹大巴嘅個人意見嚟嘅啫，咁一個估計啦啊，純粹咁就睇下究竟嚟緊發展成點啦，因為如果根據而家嘅情況呢，就可能真係要去到由而家至到去下季转会窗之前呢，先知道究竟费南尼係真係会续约啦定係唔续约啦。OK， 咁希望大家听咗呢都觉得係即係可以多啲思考嘅材料啊，去令到自己思考多啲。好冇，咁听日嘅830速递再同大家倾偈，拜拜。